welcome drink 咧，你就聽得到啦。我估唔到咧，竟然有 welcome 翼嘅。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嚟到銅鑼灣澳門日源中心10樓呢一間咧鳥熟城呢度食嘢㗎。呢度嘅環境啦非常之好有氣氛啦，而且咧分吧台啦，仲有多人嘅 table 啦，同朋友嚟小酌飲酒咧或者聚會咧，簡直一流啊！同埋咧呢度咧用好多咧都係熟成嘅食材啦，而且好用心咁去處理啦。每一道菜咧都係藝術品，影相打卡咧無敵啊！亦都可以感受到師傅咧對食材嘅專注。呢一度咧嘅食物選擇咧係非常之多，而且咧仲主打咧係日式嘅食材串燒添，仲有好多咧特別嘅部位揀嘅。等我同你哋咧馬上分享超正嘅串燒。哇！真係估唔到，知唔知係咩？呢一個咧係花膠湯啊！我咁貪靚，梗係飲翻杯養顏嘅花膠湯先啦。呢一度嘅嘢食咧包羅萬有啊，你估唔到都有。而咧嗰個乳鴿咧，哇，簡直就係超美味，又 juicy 啦，而且咧佢仲咧好厚啦，好多肉啦，好好味。咧仲有咧熟成嘅黑安格斯風門牛啦，呢一個咧都係我推薦㗎。仲有佢自家製越見免治雞肉棒啦、日本雞膝軟骨啦，仲有日本雞頸肉等等等等咧，都係非常之特別。同埋咧，今日食到好特別嘅流浮山嘅山晒金蠔啊，同埋咧佢嘅明太子紫蘇豚肉卷咧，同樣精彩。我亦都好中意食佢嗰個新鮮嘅燒菠蘿啦，同埋荔枝嘅豚肉卷。荔枝嘅豚肉卷咧，我好中意嗰個甜甜嘅荔枝味啊，仲有好多好多數都數唔晒。所有嘅食材咧都非常之高質素，而且咧仲好有驚喜，我非常之滿意啊！咁好食嘅嘢，有興趣嘅朋友你就快啲嚟啦！